Hello， 大家好。This video is made with Cantonese voiceover. You can find the English subtitles by clicking here for mobile user and here for desktop user. OK， 開始啦。嚟咗咁耐都冇介紹過賭場啊、酒店嘅自助餐，今次一於帶大家嚟呢一間長期排滿人嘅賭場 buffet 睇下啦。同場加映佢哋隔離嘅 Oyster Bar， 本地嘅朋友估唔估到係邊間呢？呢間 South Point Casino 嘅 Garden Buffet 咁多人，無他嘅一個字平。lunch 都係10幾蚊，你出去食個飯盒都使咗啦。賭城食自助餐同香港唔同，大部分都係入場俾咗錢先，食完再俾 tips 服務你嘅 server。Buffet area 正常大，有海鮮區、亞洲食物、BBQ、甜品區之外，仲有奄列、墨西哥菜都好威水㗎。除咗有熱葷，仲有 Nachos Bar。本來想食下沙律，但係今日狀態麻麻，留肚食其他嘢先。湯品都有好多款，但食自助餐冇理由飲咁多水㗎，所以我哋只揀一款，就係充滿回憶嘅蛋花湯啦。嚟到海鮮區，大家係咪好期待呢？你估有咩壽司啊、蟹腳啊、sashimi？ 答案係冇㗎。疫情管控下，職員會 serve 你。係啊，就係咁 serve 啦。又或者你以為佢會 serve 你，然後佢叫你 help yourself， 其實冇所謂嘅，係有啲混亂啫。冇㗎啦，最令人興奮嘅海鮮區咁就冇㗎啦。係啊，海鮮區完。返埋位就試下啲魚啦。初時都冇咩期望㗎，點知由冇期望變咗失望，好腥啊！而呢條魚初時以為係生嘅，但係係冇咩味啫。以為炸魚冇事啦啩，但好乾同好鹹咯，彷彿超市買嘅急凍炸魚柳仲好食啊。Shrimp cocktail 呢個好正常，但係我懶到唔剝殼啦，直接連殼食，大家千祈唔好學啊！最期待嘅海鮮區都係咁嘅時候，我懷住絕望嘅心情出去睇下亞洲菜。真係冇咩好食，行完掉轉頭發現佢有嘢 review， 就唔執輸又叫職員畢返一羹。但係點解同呢邊嘅蒙古烤肉咁似嘅呢？呢下喳一聲，令我絕望嘅心情有返啲曙光。雖然佢其貌不揚，但係全場我食過最好食㗎啦。夠鑊氣之餘，個牛肉仲幾嫩幾好食。但係點解隔離差唔多樣嘅呢一碟會難食咁多嘅呢？呢個我懷疑佢扮叉燒嘅燒臘排，雖然有軟骨可以咬下，但係啲肉真係好乾啊。腍腍地嘅春卷充滿中餐館嘅味道，係煲係扁就閣下自行判斷啦。BBQ 呢邊咁多人，食物會唔會好啲呢？大家評下你，究竟咁嘅樣，點解咁多人排隊入嚟食嘅呢？而同一個場出兩款好似叉燒嘅燒臘排，意義何在？又唔係特別好食。再睇下個牛肉，唔點 sauce， 大家覺得可以食到幾多塊呢？食到口都攰啦，帶大家睇下個甜品區。蛋糕睇落正正常常啦，雪糕個樣都食得下喎。
呢堆就拜拜。先拎個 cappuccino 雪糕試下先。匙羹一筆落去，我就知我理解錯啦。佢應該係一個雪巴，而唔係雪糕，味道就偏淡。我唔係為咗踩佢先特登拎個有條嘢嘅布甸噶，唔覺意噶咋。拎嗰時，我同另一個女士都以為我哋揀咗之後呢，佢會幫我哋燒個焦糖啦，係冇噶，我哋都諗多咗啦。呢個味道呢係正常嘅。呢個係 tiramisu， 但食落去似咖啡味海綿蛋糕多啲喎。最後食呢一個檸檬蛋糕就正咯，好腥啊！佢究竟用咗咩雞蛋可以腥到我完全放唔到入口呢？最後我哋鏟起個底，淨係食咗個底咯。雖然個 buffet 只係10幾蚊，但係與其食完仲難受，我真係唔明點解大家唔嚟旁邊呢一間 Big Surf Oyster Bar 呢？差唔多價錢，質素好好多喎。我呢就衝住呢一個39蚊磅半帝王蟹而嚟嘅，事關超市都要35蚊一磅，呢一度幫你整熱仲剪開埋，用個叉就食得啦，仲有個包俾你食，雖然個包就普通貨色啫。坐喺吧台感覺都幾有趣，可以睇住職員煮嘢食同開蠔。話說呢一度啲蠔睇落去都幾大幾肥，不過就海鮮價，大家有興趣呢就可以問下幾錢啦。先嚟個 carbonara， 呢一個係雞肉 version， 加4蚊可以轉做蝦，意粉偏腍，係香港人口味嘅質感，配料呢都幾足嘅，但係點解會有青豆嘅？唔好理啦，睇下我嘅皇帝蟹到啦，跟埋半個檸檬同埋一個輕熱住嘅牛油，睇落都唔錯嘅。始終唔可以好似喺香港咁可以食到海上鮮，呢一度都係煮熟咗嘅急凍貨，有呢一個樣我都好感恩啦。有睇開我正頻道嘅朋友都知我食蟹係中意拆晒肉先一次過啪嚟食啦。話咁快我就將磅半嘅蟹拆晒肉啦。呢度興加檸檬汁同點牛油食，咁我又入鄉隨俗試下啦。但係我覺得點牛油係 OK 嘅，但係加檸檬汁我就覺得唔係太夾個蟹肉啦，因為蟹係應該點乙和醬園嘅蟹醋噶嘛。乙和醬園幾時進軍美國啊？食完先發覺搞錯咗個 order， 埋單每位大概35蚊，而 buffet 就大概20蚊位，大家會點揀呢？留言話我知啊！